9點鐘我哋就去到鴨脷洲碼頭，咁就準備上船啦。好快就去到吊點啦。喂，請洗老婆，乖鬼。等一陣。細雞以前啦，阿鬼嗰個點得？哇，好大隻雞啊！哇！影下相先啊，朱仔。你啱啱講啫喎，啱啱講就中大雞啊！你呢啲叫大雞㗎啦。我問佢都冇嘢啄，係冇啊，一啄佢上出嚟啫嘛，拎上嚟啊！食咩？攤位嚟喎，你一個係。阿鬼隻手拱前啲。誒嗱，呢啲烏絲啊靚啊！四啊嘛，呢啲追數。神光神搞啊，係用。冇快啊！一落去就有啦。有生草啊！我估唔到呢個小朋友自己打好講話好大型。跟進一條幾好啦，10幾兩都。唔好話跟啊！再大啲啊，好啲啊！喂，打把三叔喎，三叔仔，你仲揾啲命上？影相，阿朱仔。我攬住啊！唔係喎，成條雞魚食法嘅點解而家？我雞仔嚟喎。成條雞魚食法嘅。你鹹濕佬梗係啦，做得好正㗎。加速感。哇！大啲啲呢啊！又三叔，哇！哇！三叔啊，係啊，好多三叔喎。條。雞大雞，哇！爭啲啊！包到正。一條石狗公都冇震過㗎。一死就砌埋嚟。係啊，雞煲，雞煲條梳喎。錯咯。誒，壯陽啊，有個艇交啊，做下。夠鐘咯。誒嗱，邊隻杯蘭齋？我變咗一個一條呢啲。第一條咧。抽啊！撈魚啊！切撈。哦。熟咗啦，大哥哥。嚇？開乾啦！咦？唔係喎，有條斑喎，雞仔㗎。係咯，我係咁做㗎。最正風。問嘅可能真係好正，唔係咁食嚟樣咯，個位都係幾條嘅。一兩。呢啲我哋細嘅啫喎，18歲。條咧？頭先嗰條大啲喎，頭先嗰條。唔生咯。都係男嘅。呢啲先係嘅嘛。背乾啊！你嗰淨係俾阿鬼吊佢數班啊？你如果太咁多啦，有壯陽啊，豬啊！仔啊，我有追，我薯仔白雞腿。啲魚走咗你嗰邊啫，係啊。咪你叫阿鬼用翻手機。雞啊！的士到旁邊放鬆啲啊！喂，
咁咪得咯。係咁端。係啊，要緊。呢次我啲冇人實喎啊！我有膽，我有膽，我有膽。哇，幾靚嘢！嗱，有斑啊，有芝麻斑，有辣魚、牛抄、梭羅、雞魚，咩品種都有。仔咩品種都有啊，真係樣樣都有啊。又肥咗，啊，近排曬黑咗啦，又後生咗，又去咗啦。乜乜相裏面？哎！哇！大三蚊啊！即刻過俾你㗎。 3蚊5雞嘅。邊度啊？呢度3蚊加雞。我都有啊。追數。哦，爆聲啊！睇下先。呢個爛油嗰度唔係爛油啦。好，冰鮮雞。我大條啊！有啲越大條，我又大條咗好多喎。啊！你而家講咗你需要幾大條啊？真係越嚟越細喎。有啲力，哎呀！嚟㗎雞鋪啊！力啊！呢啲係本身有啲力㗎，呢個係。有啲力。沙腩啊嘛。喂，你哋釣啦，我釣雞仔。哇！咩魚多？好多魚食你啊！叫啊！犀利啊！我蒸蛋數啦。雞嘢，打晒入去喎！有雞啊！一下就。雞啊，真係有雞。匙仔。我要中條匙仔。搞掂。你當金爺鬧店長，我好少有皮膚㗎，間中有斑，咩都有啊，咩都有啲。食狗公又有，匙仔又有，係啊。提光啊！咩品種都有啊！我啲你未到㗎，大條斑啦，同埋條啦，同埋大條嗰條喎，哇3蚊！哎，你轉身呢個樓梯。哦，收啦。哇！呢條正啊！哇，咩都俾你挑埋喎。大火點啊！好，我發現哇，快啲啦，火點似雞魚啊，我以為雞魚嚟添。食下人㗎。係喎，芝麻斑嚟㗎。人有班釣到啦。好，哦，甩埋。走㗎啦！係啊，一粒飛佢就走。哇，又雞啊！再翻遠啲啊2斤啊！十大啲嚟啊！哇！有大條啲啊！越嚟越大條。哇，真係喎！大條啊！呢條就嚟過激㗎啦！係啊，好啱啊！過咗幾分鐘咁快大條。係啊，幾真你就。哇，大隻狗啊！打哇！你真係製爆呢個箱好似，我死得唔夠雪啊！換咗未啊？呢個箱未換。有啊！清佢上嚟啊！好啦，好靚仔啊！我真係甩咗。哇！似啲樣嘅雞咯。好多人都住。你整翻個鑊聲嗰啲先。咁細個。呢個都係一條大雞。咩？唔係。阿媽嚟喎，唔撚掂喎。喂。大狗啊！我張大條。咩嚟㗎？哦。
大雞，哦，呢條粥有半斤重啊！哇！頂啦，大雞，加條石狗公，而家熹埋晒。係啊，敏魚啊，番薯啫。真係我當有啊，阿豬就有啊，4條啊，嗰邊有。咪第啊，黐線，係咪4條啊？係啊係啊，成桶啊有。收起清潔，呢度收起，真係唔係細，或者即係大啊！收咗。誒，咩鴨雞？ 2條啊，大嘢，得啦，兩條大嘢，大嘢都仲唔大。好大添。狗仔加池仔，哇！好耐未見過咁大條狗啦。有南海啊，雞魚啊，南海好多雞魚啊！哇！南油雞啊，而家都有幾多池仔？哇！成地都係啊。哇！哇！又起媽，又起碼，成地都係魚啊。哇！爆咗箱啦，爆咗2個箱啊！ 3條啊，池仔疏咯。爆咗啦，係咪你個箱？呢啲我哋嘅老婆，我唔知喎，唔知邊全部你㗎，好大啦！嗰度仲有成箱咧，抽翻個鬼啊出嚟先。點啊？搞下鬼條單啊！啊鬼有幾條斑啊，幾條嗰啲另類魚啊。唉，阿鬼過嚟揀嘢啦，鬼！哇！真係嘅喎，沙巴呢度係影好似出南油咁啊！係咯，而家好似出沙巴倒晒啲魚出嚟，唔係係玩人大。玩佢哋搞大咗。想出想靚，一定要執埋一齊一堆堆。嗱呢一桶咧5.4咯，我釣嘅。真係㗎，唉，總之留一翻俾佢啊！佢咪打開阿鬼個箱先。料糧3蚊，咩大雞、中雞、細雞、大烏絲、黃釘、芝麻斑，同埋大啲嘅石狗公，連埋啲池仔係1個冰箱。池仔啊，全部都係池仔。